手啲，仲好，反而咁樣仲好，好撩啲。係啊，紫色我冇。紫色你冇啊？我有，我成 set 都有，不過我唔會帶佢出街啫嘛。點解啊？整污糟佢。而家我有2隻可以帶出街啦。因為之前我唔喺度，阿小紅夾咗2隻俾我。出嚟啦！出啦咩？出啦，準備出啦，差唔多啦。瞓咗喺個擋板。差不多啦。嗯。切開，哎呀，又翻咗埋啦。揸住佢。哎呀，唔夠啊！嗰隻唔夠力啊！唔夠閘。係啊，哇！掉翻去仲捅佢。佢掉翻去嗰下力勁過嗰下。哎呦我的媽！抽出嚟，佢又抽唔到。試下呢隻先。難啊！哎呀，推翻佢嗰啲。唔係啊，剪到我都覺得好得意開始。哎喺呀，度吹下水啊，咁啊，仲啲時間又快。係啊，蝕咗啊！我上去攞件好嘅翻嚟。哦，蝕咗啊！如果呢隻拱咗翻佢落嚟㗎啦。係啊，上去攞嘢，帶埋我去，係咪咁啊？係啦。抽過去，抽過去，抽過去。係專心啲嚟啦！嚟啦！係啊，嚟啦！隻嘢嚟啦！但我冇收拍掌。嚟啦！耶！開始嚟啦！好耶！我中意呢隻紫色，隻都中意。嘿嘿嘿！會唔會撳咗佢嗰邊啊？會出2隻，咁開心。嘿，必勝，是應必勝。呢隻唔得。好呀，好開心啊！但一定要大。係啊。因為嗰隻頂住咗我。係啊。應該要出咗條嗰隻先。嗯。喂！唉，算。嗯啦，係都係要犧牲一隻，好難嚇。哎呀，推唔到，啱啱推唔正。哎呀，高多少少就好啦佢。你係個爪矮翻少少咯。喂，啱咩？啱啊！哎呦我的媽！平時你教我唔好夾佢後邊，因為我撩唔到嘛，同埋我要推啊嘛，我一定要高我先有得推啊嘛。喺後邊推好難推嘅，其實定係掹佢掹佢腳仔。哎呀！推佢出嚟，
覺得冇乜力。有力㗎呢部嘢。嗯。擠啊！試下呢個睇啲。而家依段片好多嗰啲又撈啊，又擠啊，又搣啊，又就嚟真係撳佢，係咪？唔敢得。我好驚啊！好驚。係啊，反面花啦，粉面會花㗎。會㗎。最慘個頭喺後，因為重。係啊。係啊，哎，又玩啲咁嘅嘢，又晾住佢。係啊。伸你個頭皮出嚟，有冇乜可能掹佢唔係啊，夾佢個頭出嚟。錯爪添？喂！鏡頭後下定冇頭。佢係最專業嘅玩家。攞貨啫佢。好似後邊有嘢頂住啫。前一啲啦。生疏少少唔緊要嘅，只要有鬥志，武功就會翻嚟㗎啦。我頭上唔到講法喎。呢個就一條片，實夠喎，夠啊8分幾鐘啊！嚟啦嚟啦，有機會嚟啦！好，波乜 Q 嘢啊？唔記得咗啊！波爾波羅面，波爾波羅面。我褪翻後邊。呢個唔係咩問題。哎呦我的媽！有啲就瞓唔到落，有啲劇，有啲劇。咁高，呢只瞓唔到落嚟而家。要瞓落嚟，係啊，瞓落嚟，好多個窿就好啦。咁你又棘你嘅頭喎。唔會啊！應該放隻機嘅，我啲事。哎呦我的媽！200蚊。啊？200蚊。
啦。Yes，咁你又冇機會可以走啊？唔係㗎，你仲搞佢？頭出嚟啊！咁即係夾。爭啲啊！個頭都係唔肯上晒。呢度唔夠咩？3個，26%嘅。喂呀！好啊！又係咁，我就你住。講多啲啱啦，講多啲就啱啦。1236啊，咁1236，好。出嚟。因為個頭係啊，都係頭埋住。咁樣咧，嗱，依家你唔要講咧，即係第一樣嘢咧，睇下你身體點解，可能反而即係因為佢嗰個重心已經向咗喺後邊。哎呀！小紅結果啲乜嘢觀察你有咩？記得按讚訂閱加分享。抽下你先，等佢跌落嚟。啊！又抌翻去後邊。我試下喺度拗下先。啱咯，佢掉頭啊嘛。拗佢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個場太多呢隻，有兩個唔好處嘅。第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呢啲客會係啊，第二個唔好處咧就係咧，呢個就真心話，個佢哋呢排嘅時候個檔太打到太熟，佢出到條牌